出邊已經有得擺啦，點解要擺喺個廁所板上邊啫？洗手盆上邊都可以晾㗎嘛，嗰個廁所板。跟住我同佢講話污糟喎，跟住話平時擺落地都係咁㗎啦。我冇乜必要，應該係99%，我都唔會將我個背囊擺落個地下度。我唔好嘅，得啦，你有冇見到啦？我係冇漏見到嘛。即係除非你迫於無奈有陣時可能擺一下。我係我擺去除下嘅。我哋翻到屋企啊，行期就翻到屋企，我哋嗰啲嘢我哋都會抹㗎啦。咁你就咁擺喺度，你唔理佢啊？雖然我污糟，10幾人。咁你話7個，咁你因為7個霸王，你都話你咪做個俾一個食品嘛？我今日食飯。係啊，咁一個都係。你咪10幾啊15次。10個係咪？今日水退啊！係啊，阿周斌幾點啊？8點啊？嗰啲係咪蟹仔啊？係啊。過嚟嘅。呢個鹹水，呢個坑叫鹹水。你喺呢度，呢度都淡水嚟㗎，呢度沖仔出去啲淡水嚟㗎。係啊。唔係呢度啊，呢條河仔啊，呢度啲水喺度出嚟㗎嘛。哦，嗰條。有冇買嘢啊？未買。你台咗隻報告啦？哦。你咁犀利咁快將呢隻嘢係一邊嘢啊嘛？邊有啊？呢個台隻。有第二隻啊？唔知咧，就係嗰隻。存量豐富。我呢個係我呢個續集喎。我之前呢咪又係嗰隻嘢，肥仔啊！有個兔仔㗎。